哋今日繼續嚟玩100日生存。Let me see， 耶！好耐冇更新啦，大哥。嚟，哎呀，好耐冇拍過 Minecraft 片啊！呢次有我朋友錄片啊！走，喂，錄得好慢，我哋加快一下。我哋慢慢地，而家慢慢加中緊。我嘅朋友有啲熟，見諒。佢有啲熟，請見諒。哎，你可以玩喎！我覺得佢有啲，我真係好多謝佢。嚟，我哋今日嘅目標就係去4處遊蕩。就揾隨便喺附近揾啲物資，最好就揾到村莊啦。嚟啦，好耐冇登入啦，都好耐冇玩啦，唉。由於大家呢個地圖出咗啲事啊，所以要啲時間啊嚇。由於有人喺度發癲咧，所以先見諒下。上一期我馴服咗一隻狗，係由創造模式整嘅。我勁唔勁啊？偷開創造。唔驚。嚟，我哋去另外一邊錄。你啊！嚟，我哋今日係揾僵屍個反義詞。我哋今日係嚟唔知啊，4處遊蕩，睇到有咩料就買咩料咯。先跳樓啊，不如試下跳樓。等下先，俾我。喂，有岩漿喎，有岩漿喎，鐵桶。啊，有水喎，可以做嗰個嘢喎。地獄嗰個傳送門。掉傳送門咯。哎，等下先啊！俾我。你拎岩漿做乜嘢啊？算啦，都係跳樓啦。哦！先做個沙士啲，先做個。我朋友喺度睇緊啊，因為有啲臭啊應該。嚟，我哋嚟玩啦！我哋嚟烤木頭係嘛？使唔使搞啲木頭啊？真係喐！哎呀，唔識講咗你嘅名喎。冇事。狗狗，no，狗狗，會食你。第5集嘅狗狗，創造模式嘅。好卡啊 ，sorry 啦。我到時候應該會開個新系列噶啦，就係一格空島系列。係咯，到時候唔知有冇人加入玩咯。今日係其實係第6日，嚟第6集好耐冇跟啦，大家。最近都唔怕 Minecraft 啦，我聽日應該會拍其他片，我等應該要拍嗰一格空島啊！你有冇雞？我哋不如翻屋企先啦。唔係，我哋冇屋企喎。我哋屋企嗰度 what the？你記唔記得我之前喺屋企嗰度？我記得我記錄啊。搞咁多木頭做乜嘢啊？做了網塔。你唔知㗎啦。最近有個梗就係嚟杯後茶有意有。What the fuck？咁棘㗎。係咯。係。狗狗有啲阻住喎。可以講啦。做乜嘢啊？真唔用。我哋而家向森林方向出發。嚟 go，放心啦，而家係錄住聲音嘅。所以你講乜嘢，嗰啲觀眾都聽到㗎啦。6 7 6 7 Oh my gosh！ 嚇，
反正我哋而家係和平空島生存，唔係和平生存咯。我哋好耐都冇玩啦。係咪？係咯。空間不足啊，影唔到啊。